Hello， Hi 我哋嚟到下集啦。今次我哋要講嘅 topic 咧，呢個 topic 係你提出嘅。咁呢個 topic 就唔該由你自己開始啦。係啊，係啊，呢個 topic 應該我由細到大都提出㗎啦。係由我識你嘅時候到而家。係冇錯。冇錯。做人唔好咁聽話。係嘅，係。做人唔好咁聽話，真係。點解咧？即係發表下你個偉論。雖然我唔應該咁講嘅，到你個女大嗰啲聽到阿 Auntie 講埋啲咩嘢咧，喺度反你就唔好嘅。哦。但我都係覺得呢個嘢係應該要嘅。但係呢句嘢你係唔會喺好細個嘅時候會諗嘅喎。唔係啊。你幾時開始諗㗎？好細個我已經係咁嘅。3歲。因為我成日覺得你哋叫我哋唔好做，你咁樣唔啱，但係你解釋唔到俾我聽唔啱嘅原因係。咁我就一路咁樣屈住啦，即係我細個已經係咁樣嘅。OK，係啦。咁啊，即係話其實教育 parenting 嘅 style 都好重要喎。係啊，爸爸。我都係嘅。又唔係嘅，因為其實講真，我都會忍唔住嘅。即係有陣時可能我女而家咧成日都要食嘢咁，即係即係佢乜都擺入口㗎。即係因為佢而家淨係佢口腔期啊嘛，即係牙痕咁啦，又要擺入口啦。我成日都慣咗叫佢唔好㗎。係啦。係啦，所以但係其實我哋應該講嘅做法就係應該叫佢我哋轉做第二樣嘢，就唔好成日都同佢講唔好，即係話呢樣嘢我哋換個第二樣嘢俾你咬啊。係啦。就唔好話唔好咬。係啦。係咪係嗱？即係我會覺得你叫佢唔好咬，咁佢都會想知點解，即係我都係咬啫，點解我唔係啦？除非你真係要講到好直接咯。即係我細個係呢啲好棘嘅小朋友嚟嘅，係。我而家都係嘅。而家都棘，而家都棘。咁我就會覺得你解唔通俾我聽咧，咁我就唔 OK 咯。你純粹要同我講話，總之你 follow 我咁樣做，係。咁我就會覺得唔 OK 啊！呢件事你根本你都解釋唔到。咁有冇啲好啲嘅例子咧？如果係職場上邊，職場上面可能一啲 instruction 咯，我又唔方便講。有真嘅。係啦，咁一啲 instruction 係純粹你同我講話，咁你老細叫你做，你都要做，即係你用呢一個原因嚟講，但係你唔係 based on 你叫我做嗰樣嘢嗰件事嚟講嘅話咧，咁我就會覺得，其實你自己都未必覺得呢件事係一個啱嘅方向，只不過你純粹用大石砸死蟹，即係老闆嘅身份，係啦，嚟同我講話你老細叫你做，你都要做噶啦，咁嘅時候，我就覺得呢件事係唔合理嘅。但係其實咧，嗱，你問我咧，其實係有啲談判嘅藝術嘅喎。係啊，當中 include， 其實呢個 topic 好大。係啊，即係因為咧，我哋可以咧有一集咧，我哋講下咧點樣去同你嘅老細談判，都係一個幾好嘅 topic 嚟。好。係因為好坦白講，即係話其實你呢個 topic 啦，唔好太聽話啦。咁但係其實講真啦，我相信係因為大家嘅經歷體驗唔同，你先會咁樣嘅。因為其實好坦白講咧，其實社會係需要呢啲人噶嘛。即係如果係啊，需要聽話嘅人噶嘛。係啦，因為其實你社會如果個個都好似你咁樣，佢社會要爆炸啦，搞唔掂噶嘛。唔係，但係我覺得咧有一個問題唔係聽唔聽話，係你點樣去，即係頭先你有講過談判藝術啦，同埋你 deliver 一個 message 出嚟。係。咁你唔可以用一啲咁 ridiculous 嘅原因去話俾你聽，呢件事就係啱你去做，咁我就覺得唔啱啦。係啦。同埋你就同我講話，你聽我講啦嘅時候咧，就更加唔想聽你講啦。冇錯冇錯，因為其實有好多即係角色上邊啊，又或者係身份上邊啊，其實係需要聽話嘅，我覺得。因為其實因為好坦白講嗱，即係你問我嘅睇法啦，咁聽話其實本身代表住一啲咩？代表住關係和諧啲啦，係啦，咁亦都係會可以，如果以喺社會上面就係你真係要維持嗰個秩序咁樣噶嘛，即係嗰個 norms 咁樣噶嘛，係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其實如果以喺個人嘅層面上面咧，其實呢一樣嘢都會可能會引申一啲負面嘅影響嘅。咁我唔好講到咁大先啦，即係唔好講到成個社會要你聽話。咁呢樣嘢係一定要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問我個睇法咧，就係
如果等陣先，咁我想問下，你覺得我講呢句嘢啱唔啱？咩叫做講呢句嘢？做人唔好咁聽話。我覺得係中性嘅咯，即係嗱，其實咧，咁你覺唔覺得呢？其實而家成個我當職場上，我講職場啦，你覺唔覺得其實好都唔係而家嘅，一路都偏向係聽話嗰啲人？其實如果你用職場上面嚟講咧，聽話係必要嘅，係 must 嘅，因為其實聽話嗱，我都係會覺得係中性嘅呢個字，聽話，即係其實你點樣演繹呢個聽話啫嘛？即係其實講真，好似我哋頭先所講，會有談判嘅藝術，唔代表我唔聽話，我都可能係做到你想我做嘅嘢㗎。係啦，但係喺個社會架構或者係成個社會上邊咧，聽話一定係佔多數嘅。你要知道，當中我哋會點解會有咁嘅，可能你有咁嘅 topic 彈出咧？你一定會有種體驗去影響某一件事情嘅發展啦。我都體驗咗好多年嘅啦。係啦，即係例如講得再遠啲，就係獨裁社會同埋資本主義社會嘅分別咯。獨裁社會個個都會覺得佢唔好。唔係即係嗱，我講翻啲例子，譬如嗰陣時機場你俾人叫你整10個髮型嘅時候，我有聽話。咁我就會覺得呢件事唔合理。唔合理㗎。咁我要翻工嘛嘅時候，然後你要我做呢樣嘢，咁我就會覺得你解釋唔到俾我聽，而我要去做呢樣嘢咧，咁我就會覺得唔好。我到而家都覺得 ridiculous 㗎。係咯。係啊。係啦。但係你不能夠否認，你可能真係會做咯。係啦，即係我嘅認知呢件事係 ridiculous 㗎。但係你認就係發生啲咁 ridiculous 嘅事㗎嘛，接住㗎喎。係啦，咁但係咧嗱，好似你咁講咯，你就係你點樣去形容翻呢件事俾自己聽咯？即係我形容翻俾自己聽就係講真嗱，我唔識啦嚇，我而家都唔係一個好，即係我都未必有咁樣嘅 instruction 嘅人啦。但係你問我調翻轉，我都明佢嘅背後就係其實佢都係想你嗱，我會覺得可能真係佢會覺得你影響當時嘅儀容啦。二就係佢都要用一啲情況去代表佢係有咁嘅地位啊。即係你都要攞滿足感噶嘛。即係我好似你咁講大石砸死蟹嘛，係咪？咁但係第三，其實你問我就係話我可能其實佢呢兩個方法都唔係嘅，可能佢淨係想睇我唔同髮型嘅，咁都會有可能噶嘛。係咪先？真心噶嘛，即係我唔會去判斷佢邊一個原因先係啱，但係佢嘅行為舉止就係咁樣啦。咁即係我而家諗翻轉頭，其實你每一件事你真係冇啱同錯咯，即係你真係中性，睇你點演繹咯。係啦，即係你問我而家個人去呢件事，但係我覺得有一樣嘢咧，唔好太聽話咧。喺現時呢個社會上邊咧，因為而家嘅社會上邊係需要一啲創新啲啦，同埋解決問題嘅社會上邊咧，聽話反而會令到有一定程度嘅負面影響嘅。有陣時對某啲嘅事，因為其實我哋有陣時我哋都會睇一啲 research 啦。其實有陣時咧，啲人咧太過聽話咧，其實係會令到你自己冇咗你自己嘅獨立思維嘅。Exactly。係啦，因為仲會有陣時可能係會演發出一種我哋叫做有啲 terms 啦。你唔好笑咗先啦。係啦，我哋真心討論呢個問題啦。我真係真心嘅，我好認同。即係會有嗱，即係而家大家都可能有好多咩 MBTI 啊，有好多唔同型嘅嘢啊。會可能會演變成一個叫做討好型人格。即係你所有嘅人，我自己一個人全部 rely on 其他人咯。係啦，咁但係呢一樣嘢就會覺得即係好坦白講，以前我都經歷過㗎。即係可能係 let's say 簡單啲，就係可能有 friend 約你，係啦，約你喂飲嘢啦收工，跟住我話其實我唔想去嘅，咁但係我要埋堆嘛，咁咪去咯。咁但係你去到嘅時候，你又唔會點樣出聲㗎嘛。咁我想問，譬如公司食飯，突然間無啦啦話做個team gathering 咁樣啦，然之後話要食飯，但係其實你嗰日唔想去嘅，我都會去㗎。咁而家嘅你咧？都會啊。以前嘅你同而家嘅你睇下你邊一個嗱，好坦白講，喺職場上邊咧，如果你唔係最 top 嗰個咧，你係冇辦法唔接受呢樣嘢嘅。係啊。應該咁講。我會用一啲原因去唔去？我都會，但係我要睇下你嗰個食飯嘅本身嘅目的係乜嘢。嗱，let's say 簡單啲我咁講，
而家可能我要同我自己班 teammate 食飯咧，如果班 teammate 係我自己班 teammate，我真係想同佢哋 gathering 咧，咁希望佢都會有可能你嘅諗法嘅。但係最尾其實啲 teammate 都會嚟嘅食飯，其實係唔代表你唔想去，係因為其實有好多嘢嘅累積，例如如果你係你個老闆，平時佢真係幫咗你好多嘅，佢去 gather 呢一個嘅飯局，其實唔係淨係為你噶嘛，為所有人噶嘛，咁。係，我出住我第一個嘅 sense，我係唔去噶，但係我要睇佢背後嘅目的係乜咯。佢唔會解釋俾你聽。佢唔會解釋嘅，但係當你如果係嗰個約人食飯嘅時候咧，你會知道噶啦。係啦，即係如果 let's say 調翻轉啫嘛，我要約，即係可能你之前你有啲細嘅 team 啦，你約你班 friend 可能食個 welcome lunch 又好，或者係一啲做完一個mission 去食餐飯都好。你都會用呢一個原因㗎，但係在乎你喺啲人去唔去，其實係唔係睇你約得佢想唔想㗎嘛？即係佢覺得值唔值得去㗎嘛？係啊，係啦，即係如果大家係真係 work 有一個好 core 嘅 team member，其實食個飯有乜所謂啫？在乎係佢係咪用呢樣嘢嚟扮維係你哋啫？係啦。我係覺得，如果其實我知道嗰餐飯個氣氛根本只係純粹為做而做咧，我都係㗎，我就唔會去嘅。其實我基本上我明白。我諗我6、4、6唔去咯。我明㗎。我上次最近一次，即係我嘅 annual dinner 咧，即係可能我公司 annual dinner 啦。咁其實無論係而家或者係以前都好啦，其實大部分嘅人都知道我唔中意㗎啦。但係我坐喺度。跟住，我坐完啦，我食咗飯啦，我嘅心諗係咩咧？我食餐飯咯，我點都要食飯噶啦，係啦，我嘅諗法係咁嘅，係啦，橫掂嗰個時間都要食飯噶啦，咁咪食飯咯。但係我係唔會去成扎人係咁 mingle 啊，要去同人哋打好關係啊，適當我會咯，但係我唔係個個都會咯，即係我會嘅原因係因為咧，佢真係幫我咯。係啊，但係中間你都係有一個真係真心嘅部分㗎嘛。係啊。但係有啲場合就係你明知嗰樣嘢係為做而做，大家都唔係真係真心，咁我就會覺得你唔好嘥我時間啊。係，我都會嘅。咁但係當然呢樣嘢睇下佢出住係點樣咯，講真個手法係點樣。我唔係一個好配合嘅人嚟嘅。係，我而家都唔，你問我會唔會配合啊？我都會適當嘅時候配合，但係你盡量我都唔配合。我有適當嘅時候配合嘅呢個部分。係啊。但係我覺得你唔可以攞住即係我覺得唔可以情緒勒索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係啊。即係你會覺得即係好興㗎，即係好中意講嗰啲team lunch 喎，又或者成條 team 都去嘅時候，我就會覺得我就一定唔去咯。係啦，即係你話我包拗頸又好咩都好，你越係咁我就越唔會出現嘅。因為我寧願係佢約你嘅方式可能直接啲咯。係啊，即係我唔會想用其他嘢嚟令到我要，即係我講真可能我頭先咁講咯，就係話本身你 lunch 都要食飯㗎啦，咪食飯咯。我寧願好過咁樣約話，成班人要去，你一定要去咯。係啊，即係就好似以前我哋有個 duty manager 咪好 nice 嘅嘛。係啊。咁佢一叫食飯嘅時候，我哋唔會因為佢係一個高級而我哋即刻就話要同個高層係啦，我哋唔會，我哋係好雀躍咁樣參加嘅。咁呢樣嘢，因為我哋知道佢搞呢樣嘢係真係真心，成件事係開心。係啦。而 instead of 就叫做為食而食咯，為大家打好啲關係，又唔係啊！你知道佢本身嗰樣嘢就係純粹真係要搞個飯局，大家開心下。所以唔係淨係結構咯，即係你問我係要累積咯，即係唔係我今日入嚟我係一個 manager， 我就話食餐飯啦，大家為咗打好關係咯，係要俾啲員工睇到你平時嘅工作表現。同埋你點樣去做嘢，其實呢啲先係最尾你啲員工點樣睇你。因為好坦白講，你問我而家都係嘅，即係我以前都犯咗個好大嘅錯誤。我覺得係
幾大嘅錯誤就係我好想人哋好似我咁啊！即係由呢樣嘢咧，因為咧其實咧喺由基層做到上去 manager 咧，其實好常會出現嘅。即係我可能 let's say 可能喺一間公司做咗3年5年，跟住表現好好，跟住我升咗上去 manager，呢個嘅盲點就會出㗎啦。當你一帶 team 嘅時候，因為從來其實帶 team 或者做 management 你係冇學過㗎。你就會用翻你以前 work 嘅方法去 work on 你嘅人㗎啦。咁所以其實呢樣嘢其實我以前都犯過，即係我以前我都會掹自己咧，就係點解啲人唔好似我咁咯？但係其實呢樣嘢係唔 make sense 㗎。我覺得睇係邊一個情況，睇情況嘅呢件事。係啦，但係大部分咧，你啲 teammate 都係唔會做到你咁㗎啦。係，如果佢做到你咁嘅，除咗你個位啦。係啦，即係所以以前我哋會諗哎呀，我希望培養一個好似我咁嘅人出嚟，咁我咪唔使做咯，係咪？我就唔使咁辛苦啦，係咪？但係其實呢樣嘢係唔係好大可能可以發生到嘅。都係。係啦，你只可以引導佢去做佢叻嘅嘢嘅啫，同埋你要有足夠嘅包容度，即係嗰件事唔係 max 得太犀利咧。但你係咪一個好 M 底嘅人？即係我係嘅，即係我好咁樣講又好似唔係好啱，但係咧我幾中意，我真係幾中意同一啲同我意見唔啱嘅人喺同一件事上面。咁我又覺得唔係 M 底嘅。唔可以話辯論嘅，即係大家 share 大家嘅睇法。我反而覺得就係你唔係即係 let's say 你問我係咪 M 底？我會反而會去 challenge， 又唔會去 challenge， 但係我會反而係我嘅方法 work 唔 work， 但係我要撞過先咯。即係 let's say 可能你提出你嘅方法，我可能第一時間我未必會 pick up 嘅。我可能做嗰樣嘢，但係其實我做嗰樣嘢反而我未必係 work 噶嘛。但係我做到唔 work 之後，我就可能會參考咯。係啊。係啦，即係我未必真係會100%當時就會相信晒，係因為我冇試過。即係係嘅。係啦，即係當然啦，其實可能喺社會上面有好多人會話俾你聽其實你咁做，你會快好多嘅。但係通常人係唔得㗎，即係你學嗱，所以咧你會見到咧，如果佢真係跟住個步伐去做咧，其實佢嘅時間性一定快好多嘅。想做到某一樣嘢，但係咧有啲人可能真係唔得㗎。有啲人咧就真係我試咗我方法先唔得，我先翻轉頭。係啦，但係呢樣嘢就係本質就係咁嘅人性嘅本質。係啊，但係你會有嗰個我想試咗我個方法先，其實某程度上對人哋嚟講都係覺得你都唔聽我。係啦，咁所以就係太唔太聽話，所以就係睇下你喺某一個 position 上邊或者某一個架構咯，某一個組織入邊咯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有啲嘅架構，有啲嘅組織上邊，佢嘅規矩就真係比較 strict 啲嘅，即係好坦白講。咁但係當然 strict 有 strict 嘅好處啦，因為佢可以生產式、工廠式啊嘛。咁你一間企業，你係需要工廠式嘅人嘅。我唔係咁睇，我覺得要睇 industry。係啦，因為香港都已經唔係一個工廠式嘅地方。冇錯。同埋呢個世界亦都唔接受所有嘢都係吸出嚟嘅。冇錯。但係咧，而家有好多人咧都未接受呢個世界係轉變咗嘅。就係依然覺得嗰個模式先至係最好嘅。冇錯。係啦，咁嘅時候，當你喺嗰一個環境咧，你就會覺得好 toxic 啦。冇錯。因為我哋好頭咁講啦，而家嘅時代唔同咗嘛。而家嘅時代唔再係好似你咁講工廠式啦，即係我嘅意思，工廠式你都要需要，但係你要好清楚你而家係咩時代入邊咯。即係以前咧，我哋細個，我哋頭先所講啦，即係我哋未拍之前，我哋都諗就係以前我哋成日非黑即白噶嘛。係。但係而家呢個時代，可能大家都唔想聽嘅呢個字，真係其實原來係真係有灰色咯。係嘅。同埋你要知係去到我而家，我哋咪知咯。係啦，即係你問我，如果而家我仲係20幾歲，我依然都係會覺得非黑即白㗎。係，我覺得同成長都有啲關係嘅。係啊，只不過嗰個灰色嘅位置，當一個好聽話嘅人嘅時候，佢係唔會分黑定白咯。係，佢就會覺得你 follow the instruction。
你咁樣去做咗嗰件事，咁就完咗。但係其實所有嘢係 no input 嘅，即係對於冇用冇㗎。對於佢個人啦，對於你條 team 啦，對於你個同事啦，所有人都冇 input 嘅。其實我覺得。所以睇下你睇下即係今日聽嘅觀眾啦，即係我覺得即係都要睇 industry 咯，好似你咁講。即係如果有啲 instruction 其實有啲 industry 唔係你坐到6點係叻嘅，你係要 complete 個 mission 先係 OK 嘅。咁嗰啲咪就係唔可以太聽話咯。嗱，好坦白講，即係你真係要好睇工種同埋 industry 咯。即係但當然啦，我哋身處我哋有陣時冇得揀啦，係啦，即係嗱，即係我唔知我咁樣演繹啱唔啱啊？因為有陣時可能其實大家而家開始都會，我相信而家大部分喺香港嘅睇 YouTube 或者係睇好多人都會想自己有一啲 side 嘅 business 啊，即係自己 run 嘅，咁你就會發覺同你現時本質上面嘅嘢好唔同㗎啦。係啊，但係咧，你會見到個 bias 就係越嚟越大，因為你自己想，即係你有你自己做你嘅嘢嘅一個方式，跟住同你而家真係有公司啦，係啊，係真係好唔同㗎。跟住你就覺得，哇！真係，即係你會將嗰件事咧更加唔想聽話。係啊，因為你而家當你如果真係自己演變過你有 side business，你就會發覺我唔係坐到6點咯，你係 get it done咯，嗰件事要。係啊。所以但係你當你呢個情況，你就會係咁打交咯，你自己個人入邊。係啊。咁但係就開始就係我哋所講咯，就開始你成長嘅時候，你就會知道原來呢個社會未必係你當初所諗嘅咯。係啦，原來係咁咯。咁但係當然有好多人有機會未必一時三刻可以接受到啦。咁但係你問我其實你開始慢慢演變落去呢個社會，呢個社會上邊，尤其是而家唔缺專業嘅社會。呢啲嘅情況你就會發覺，你會越嚟越多咯，見到。係啊，但係你問我啦，我到最後我都係會覺得，當你一個人冇思考過，純粹去 follow 嘅呢一個做法，係一個我揾機械人都可以完成嘅做法。所以點解會個人都咁驚 AI 取替自己？係啦，但係其實你冇一個思考力，都冇批判力，都冇用過你個腦去消化呢件事，而用一個原因去壓落嚟嘅話，唔好用壓落嚟啦。一個原因唔係非常件事啦，而要你而要做嘅話咧，咁我覺得你其實你咁樣要人哋好似你咁樣去聽呢個 instruction 咧，係唔可行嘅。係㗎，所以我唔知大家我唔知你有冇睇過啦，有一個幾震撼我嘅訪問嘅Elon Musk。冇。你可能你 search 下你就會知㗎。佢有個主持問佢，有一個訪問好短嘅，佢問佢點解你中意研究啲人去火星、火箭，但係點解你唔中意研究延長壽命嘅？同啲人即係唔希望啲人長命百歲，係啦。跟住佢嘅答案係令我好震驚嘅。佢嘅答案就係因為大部分嘅人都係唔會思考，最尾就係掛咗。咁呢個社會如果延伸長命百歲嘅話，呢個社會會 collapse。Exactly。即係你會發覺原來睇一啲，你會見到而家全世界最 top 嘅人，佢哋嘅諗法原來係同我哋現時嘅睇法係即係好坦白講，你邊有可能會答一個咁嘅答案出嚟啊？咁即係佢好清楚而家成個社會嘅本質咯。係啊。咁所以點解佢就可以坐到個位，同埋而家我哋就係喺當中，我哋而家都開始要有呢啲咁嘅認知咯，應該咁講。係啊，係啊，所以唔好咁聽話，只係一個 topic，但係其實入邊包含咗而家好多社會上邊大家對事啦、對人啦，或者係對一件事嘅獨立批判性思考啦，係好多好多㗎，所以。應該咁講就係我希望大家今日睇到呢一個有幸睇到呢個 podcast 啊，或者 YouTube 啦，唔好太過驚先，唔好太過驚先。即係我哋而家講緊嘅嘢，其實而家慢慢喺社會度係發生緊嘅。
係啊，係啦，即係總會有人會覺得，扯我而家最緊要我連保住份工就得咯，所以我咪要聽話咯。係啊，咁樣咯，即係你一定會有人會咁樣去諗嘅，即係我連份工都未保得住，我聽咩話啫？我連份工都未揾到，你講春咩？啱啊，係即係，但係呢一樣嘢反而係更加你哋要提早要有咁嘅種子喺你個腦度，即係我哋嘅做法係，我唔係要令到你即時改變。我哋嘅希望就係擺一粒種子落去，你等你慢慢發芽，因為你每一日嘅人生遇到嘅嘢都會唔同。咁你開始慢慢會遇多，你粒種子開始發芽嘅時候咧，你就希望你唔好冇呢粒種子喺你個腦度咯。係，係啦。咁所以咁當然啦，大家有好多嘢嘅要取捨，有好多嘢要去做，尤其是而家嘅社會內捲得咁嚴重。係啦。咁不過我都係幾建議大家獨立性思考，或者可能係睇多啲你自己唔知嘅嘢，或者做多啲你自己唔想做嘅嘢。係啦，做多啲你自己唔想做嘅嘢，係即係因為呢樣嘢先會令到你真係快啲去 pick up 到個認知啊。都係嘅，某程度上係啊，所以係咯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係辛苦嘅，係難嘅，係唔容易嘅。係，但係我覺得你要 set 到個 deadline 咯。係啦，即係你唔會 keep 住都要做一啲你自己唔中意做嘅嘢。係啦。咁你喺入邊其實你係愛嚟賺 experience 嘅啫嘛。係啦。即係有啲人諗住賺 experience 係 CV 靚仔啲啦，係啦，又或者係其實你份工係真係做到一啲認知上嘅提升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其實大家要明白咯，即係可能大家知道而家個個都好提及，可能 AI 有機械人或者有啲專業性嘅嘢已經可以解決到啦。咁你就開始要調翻轉諗咯，就係我都冇咁專業嘅時候，咁我點生存咧？你要追求專業，但係你會知道。專業永遠都唔會夠 AI 強㗎啦。係啊。咁你喺你現有嘅階段、現有嘅嘢，點樣可以增強你嘅認知，去適應呢個社會咧？其實好坦白講，你都要適應社會，因為你始終喺呢個社會度生存。係。所以當然啦，大家可能對呢個 topic 或者係聽個 topic，梗係好似好得意啦。但係其實入邊包含咗一啲好深嘅、好深層嘅諗法喺入邊嘅。係，入邊有啲細 topic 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先 bring out 咗呢個 topic 先。係。入面我哋會細拆啦，係啦，會細拆話俾你聽點解會咁噶啦。即係無論可能喺社會嘅角度又好，或者喺工作上面嘅角度好，或者喺心理學角度都好，可能大家如果對呢個 topic 係有啲興趣嘅，你都可以密切留意啦。係，或者揾佢。係啦。咁我哋就今日就去到呢度先啦，因為個 topic 都有啲沉重嘅，有陣時係啦，咁所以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